預告過今晚就犀利啦，有影后駕到啊！咁大家應該見到啦，咁就係阿爆姐啦，白海靜，爆姐你好，你好啊，咁當然我見唔到我自己嘅，你話我見到嘅。嗱，佢而家撈緊出嚟，見到，見到啦。因為做慣電視嘅咧，好敏感啊嘛。係咯，我點解我講嘢見到我自己嘅？見到啦，已經見到啦，見到啦。咁今晚得到爆姐上嚟咧，最緊要多謝阿吳佩孚師傅先。唔好咁講，呢個永遠影后啊嘛。係啊，好中意睇爆姐做戲，都得你嘅穿針引線啦。係啊。佩孚好好嘅，因為係啊，真係好好啊。你哋喺年青人嘅師傅裏邊嚟講，佢就係真係好特別。因為佢贈咗你好多句係嘛？佢唔係贈咗好多句啫，你覺得見到佢個人，你覺得佢好踏實咁樣咯，即係好似好可靠咁樣啊。好似好可靠。咁睇下遲啲係咪真係咁可靠啦？好啦，我想問下先，兩個位認識係嚟自都係電視一個特輯啊，娛樂節目啦，娛樂節目係咁啊，好似就幾投契咁樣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咁所以你知唔知啊？師傅話你上嚟講下鬼故，我自己都嚇一跳。咩話？講鬼故？我冇咩鬼故可以講噶。咁俾佢講下嚟啦，上嚟啦，上嚟。係啦，俾大家見下你咁樣。好啊。咁其實咧，雖然話冇啫，但係講嗰下又有噶啦，呢啲嘢。冇錯啦，講下有噶啦。咁啊係，點真係咧？我記得你知唔知 Emily 就好細啦，即係咁樣，我就即係已經係60後啦，嗰啲人啦，即係60歲後啦吓，即係咁樣咧。即係我記得我自己細個嗰陣時咧。我哋細個嗰時好多嗰啲公仔書嘅，係有圖畫揭嗰啲細細本咁樣，即係好似長方形咁樣。咁其實嗰陣時咧就已經係好流行咧，有各式各樣嗰啲鬼故書。鬼故書係啊，呢個係我即係我嘅生平嘅第一次就係接觸到關於鬼神嘅嘢咧，就喺呢啲書仔裏邊睇到。早過怪異集。係啊，嗰陣時可能係啱戰後，即係冇幾耐咁，即係10零年，咁於是就有好多呢類咁樣嘅。即係漫畫嚟嘅，全部都係。係漫畫嚟嘅，係古仔書。咁驚唔驚嘅咧？即係。我點會唔驚啊？哇！嗰時幾歲咁睇啊，真又好驚，好驚啊！真係。我記得嗰陣時有一本書仔裏邊講咧，講農村㗎，好中意講農村㗎啲鬼故。佢話咧，所有啲鬼都匿喺嗰啲咩地方咧，就係你知農村嗰啲人農民着嗰啲蓑衣咧，嗰啲草嗰啲衣咧。咁佢就話佢匿喺裏邊，然之後係伸個頭出嚟，喺個圖書裏邊咁樣。我係因為從此以後我見親雨衣啊呢啲咁嘅衣嘅嘢咧，我就已經由細個就開始就驚。有嘢掛喺牆度嗰件衫咧，我瞓覺就唔使瞓啦，一路望住嗰件衫，睇下有冇嘢飄出嚟，睇下有冇嘢，有冇個頭走出嚟啊？係啊，驚！即係可能細個時候睇咗呢啲書嘅時候，會唔會令到大個咧？即係可能有啲嘅陰影咧，對呢方面嘅嘢。咁啊，唔係細個係驚啫，其實大個就唔會話係好驚嘅，即係咁樣。不過我不嬲嚟講咧，所有嘅小朋友啊或者人咧，我覺得都有時都好中意喺某啲時刻中意聽下鬼故嘅，即係譬如好似我自己細個嗰時，點解我嘅第一次人哋講鬼故俾聽係我爸爸嚟嘅。咁啊，同埋點解咁中意咧吓？就係因為係譬如打風啦，爸爸唔使去拍戲啦，片場一定要閂，因為嗰陣時現場收音㗎嘛，係咪？咁於是爸爸就會留喺屋企，哇！出邊橫風橫雨啦，咁我最記得爸爸坐喺佢個書台上面咧，我哋三姐弟咧就圍住喺嗰度啦，要爸爸講鬼故啦，即係嗰陣時唔知即係就覺得有一種好溫馨嘅氣氛添啊！反而講鬼故，反而會令爸爸係食緊雪茄，食雪茄咁樣，於是哇又聞下啲雪茄好香，嗰時爸爸就講鬼故。我記得爸爸講嘅第一個鬼故係關於即係佢自己嘅，係咁佢就講即係我家姐未出世啦，我家姐係即係46年出世啦吓，即係咁樣。咁於是咧佢話嗰陣時仲打緊仗噶嘛，係咪？即係有仗打。咁佢咧就逃離嗰個戰禍咧，咁就去到咧就係即係桂林嗰個地方。咁當時咧喺廣西大學咧就係一個圖書館啊，咁佢哋咧成班咧嗰啲劇團嗰啲人咧，佢就住喺嗰個圖書館嗰度。咁我媽媽大肚啦，因為我家姐喺裏邊，咁個好熱啊個天氣，咁佢就瞓喺嗰個圖書館出邊有個好嗰啲走廊，以前啲走廊好大噶嘛，咁佢哋鋪啲席咁啊瞓喺度。好啦，咁夜晚去瞓，咁佢就話佢瞓醒嘅時候，咁樣一望，咦？嗰個欄杆啊，你知嗰啲圖書館以前嗰啲古色古香嗰啲雕欄咧，係有好幼嘅一條棍咁樣。佢有個女仔咧盤腿，
盤住條腿坐喺呢個棍上面，然之後咧就望住我爸爸喺度笑。哦，靚唔靚？咁我都估到點解，多數都靚啦，呢啲劇情。唔係，因為我爸爸係真係好靚仔嘅，係都知係啦，係主要係因為我爸爸。我今日睇電視已經見到佢，我今日見到老人家，我今日見到佢。爸爸好靚仔，咁嗰個女仔咧係望住我爸爸笑。我爸爸一見到佢之後，即係佢驚一驚啦。佢話，咁佢話最驚係咩咧？佢話呢個女仔佢盤腿坐喺度咧，佢就向後倒下去，即係好似噔咁向後，即係好似係潛水咁樣，好似向後昂翻後邊，瞓咗落去啦。咁其實佢係幾樓噶嘛？嗰時2、3樓咁樣啊！哇！我爸爸就好驚，我想快啲即係擒出去睇，咦？冇嘢喎，咁佢就覺得自己會見到某啲嘢啦，即係咁樣嗰陣時見到某啲嘢，咁見到啦，咁嗰陣時佢點算咧？佢就話：唔使驚，佢話咧就算係鬼咧，都會好怕大肚婆嘅，即係有係啦係有人咁講，冇錯。人哋話因為咧大肚婆馱住嗰個咧，分分鐘可能係天子嚟噶嘛，所以要俾幾分面啲大肚婆噶。係有可能係犀利哥嚟嘅，犀利哥嚟係未必一定係天子喎。但係都預防萬一啊嘛，萬一佢係天子咁點算？即係咁。咁於是我爸爸就你擁我媽媽，叫我媽擁我媽媽瞓出去，咁佢自己瞓喺裏邊啦，即係咁樣。咁就攬住我媽媽，即係諗住唔使驚啊，即係咁樣。咁第二日佢就去問啦，佢我即係有見到咁嘅，咁佢就話真係有女仔係喺呢度，梗係有啦。你戰爭期間，即係女仔俾人侮辱咗之後，就喺嗰度跳井，就喺嗰度咁就死咗啦，即係咁樣。怨你好深嘅，係有好多。但係佢笑喎，對住你爸爸冇惡意喎，冇惡意冇惡意。係啊，我爸爸都覺得佢係冇惡意，同埋佢係睇住我爸爸係笑嘅，即係覺得我諗佢真係覺得我爸爸係靚仔。咁佢起碼唔係架仔先。係啦，嗱呢個就係當時爸爸啲親身經歷嘅，其實係咁講，即係可以話係啊。咁我諗爸爸唔會呃我哋啩，即係同埋因為爸爸點解佢要咁樣講俾我哋聽咧？因為佢都覺得佢冇惡意啊，即係覺得佢唔一定係對佢唔好或者點樣，所以佢講俾我哋聽，我哋話我哋話。咁佢多唔多呢啲經歷嘅咧？我諗爸爸都幾，即係爸爸都。尤其嗰陣時喺戰爭時期，我諗好多同學啊或者咩都會遇到，譬如好似佢哋話喺大學裏邊啦，好似成日話有啲同學邊個夠膽喺嗰個咩地方度瞓一晚，就會大家夾幾多錢俾佢咁啊！即係輸到嗰啲咁嘅。不過即係當然永遠都冇人敢去瞓一晚咧，即係嗰啲咁樣。咁到後來咧，我覺得爸爸後尾咧有一次咧，就真係佢就係喺TVB 拍緊劇嘅時候咧，咁佢就。嗰次佢真係我都覺得佢係見到啦，咁但係嗰個咧就有少少唔係幾好嘅預兆，但係咧佢話爸爸有一次佢就係拍緊劇嘅時候咧，佢就去洗手間啦，男嘅洗手間男士啦，咁佢就去完出嚟咧，就佢入去就已經見到一個人喺度綁鞋帶，咁佢去完出嚟咧，嗰人又喺度綁鞋帶，咁佢就洗手冇事咁啊走咗啦。咁啊，隔咗冇幾耐，咁可能老人家都中意多啲去廁所咁樣，咁佢又去咯。佢又喺度綁鞋帶，綁極都綁唔完啊！綁極都綁唔完咁樣。佢又去嘅。你知我爸爸又好中意同人傾偈啊，又好好笑啊，即係咁樣。咁一路洗手話，即係所以話咧，我咧就咧，我從來唔着綁帶鞋嘅，我一定着懶佬鞋嘅。佢仲同人哋講我一定着懶佬鞋嘅，我唔會着綁帶鞋。綁帶鞋好麻煩噶，乜咁樣，咁佢又出咗去咯。咁今次咧，佢一出去之後咧，佢就覺得有問題啦。點解咧？點解嗰個人2次都喺嗰度綁鞋帶咧？咁佢就叫一個男行過嘅一啲嗰啲工友咁樣。佢話你幫我入去睇下，係咪有人喺度綁鞋帶咁樣？咁我爸爸你叫人哋入去睇，我話係啊，我叫佢入去睇啊。咁嗰人話冇啊，冇人喺度綁鞋帶。咁啊，爸爸就覺得係有啲咁多問題啦。咁但係呢一次咧，我就覺得點講咧？我又唔敢話佢有冇惡意。咁當然對爸爸都冇惡意啦。但係我覺得爸爸點解會咁今次會見到咧？咁真係冇幾耐之後咧，其實爸爸身體就開始係麻麻地嘅。其實個精神係麻麻地，開始咧係其實之前已經有少少中風嘅跡象，可能我哋唔係好為意。有啲徵兆啊。係啦，其實係有啲徵兆嘅，真係即係身體係差。
差咗。我諗個人嘅可能個體質差啲啊，即係嗰個所以時運低，磁場弱啲先至見到佢係啦，係咪？我就覺得會係咁樣，因為嗱呢個兩個都係爸爸親自同我講嘅。曾經咧報紙賣咧有好多交通意外嘅死者咧，死前一個禮拜裏邊咧都話見到鬼嘅。係咪啊？即係有咁嘅統計過，有啲咁嘅數字，有好多喺報紙上邊都有賣嘅。就呢個死者之前咧一個禮拜或者幾日裏邊咧，成日就會見到鬼。係啊，跟住咧就死。我有一單印象好深咧，佢就揸吊臂車，就喺將軍澳出事，又係咁樣嘅呢單。但係佢點樣講翻出嚟咧？係咯，佢因為死咗啦，死咗之後佢屋企人啊接受記者訪問啊嘛，咁咧就話佢死之前咧都已經話成日見到污糟嘢啦，咁樣。即係又話有講過呢咁嘅事。冇錯啦，有講過呢個情況。嗱，咁我哋成日都所謂講呢個時運嘅問題咁樣啦，係嘛？即係呢啲你好難講，有時自己啲時運唔知啊。咁但係有啲人咧就令到自己時運低㗎。即係自己去令到自己時運低，就好多時候自己去拍丸啊，即係食一啲唔好嘅嘢啊，成日飲酒啊，落一啲係嘛，即係啲夜場啊咁樣啦。咁你喺嗰度翻工就冇好講啫，係嘛？咁但係有啲唔係嘅說話咧，就成日搞到自己精神恍惚啦。咁呢啲最容易嘅，其實都係。係冇錯。我之前同阿爆仔傾過，有啲咩人係比較容易見鬼咧？當然啦，身體狀況差嘅。咁同埋我哋見鬼咧，就唔係話我哋真係用眼球去見，我哋聽到鬼講嘢唔係用個耳蝸去聽到，其實我哋用個大腦，因為鬼咧呢個邪靈咧有啲電波，係呢啲陰靈電波。咁如果你個大腦嘅電波同佢吻合嘅，佢可以衝擊到嘅，咁咧佢就會同你溝通到。所以咧佢喺你耳裏邊講嘢，好似喺你個腦裏邊講嘢咁樣，你身邊嘅人未必聽到，佢直接入腦噶嘛。冇錯啦，好多時。所以咧我哋有啲例子咧就係話佢聾嘅，同隻鬼傾偈傾得好好噶，吓。有啲咧，佢根本咧盲嘅，但係佢見到鬼嘅，因為佢已經入咗個腦嘅世界，即係喺個腦裏邊。係啦，佢喺腦裏邊見到投射出嚟嘅，根本唔係用眼嘅器官，唔係用耳嘅器官去感受，而係用個腦。咁點解會有啲人酗酒或者咧就係成日都拍丸啊，或者搞到自己心神恍惚咧？原來嗰個腦啊，個腦咧受咗傷害，出現好多幻象。冇錯啦，受咗傷害，咁呢啲咧就比較容易咧同一啲邪靈咧接觸到。如果醫學啲解釋咧，就佢聽講話一個腦側葉受咗損，咁所以就變咗容易出現有呢啲咁樣嘅幻覺啊，類似咁嘅情況發生。冇錯，有時食藥就會影響到啦。嗱，包姐咁啊，細個已經聽即係爸爸講一啲古靈精怪嘢咁樣啦。好啦，直至即係入咗行啦吓，你自己有冇經歷過咧？親身感受。好多人咧都話我哋呢行咧會有遇到好多呢啲咁嘅嘢，咁我又 touch wood，好似我自己又冇乜嘢會見到。咁我記得我第一次去拍嗰個電視劇咧就係《大地恩情》啦。嗰時我哋有一個好主要嘅場地嘅外景咧就喺白泥，即係喺元朗嗰邊嘅。咁我哋由廣播道去咧都好遠，嗰時唯一嘅途徑咧就係屯門公路噶啦，係冇第二條路可以去到嗰個地方咁，於是就行嗰度。咁啊嗰時好多人有車㗎，嗰時潘志文有車啦，劉志明有車啦，林偉文有車啦，咁好多人有車，佢會揸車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會係揸車入去嘅時候，佢哋時不時咧唱好多斗領，係因為嗰時有斗領㗎，而家冇咗斗領啦，有啲斗領喺度㗎，咁佢哋就行下咁又開槍啊，抌個斗出嚟，咁似可招，真係啊！咁我就話做乜嘢啊？你做乜嘢？你唔知咁多噶啦，你安全啊，咁樣即係咁樣就會好啲啦，即係咁樣，即係話咁樣就會道路安全。你千祈唔好話一個斗領罰3000，千啊係啊！喂，原來呢一招真係有嘅，我都教過人用呢招啊嘛，掉散紙啊、撇架、靈車啊嗰啲鬼車。白泥嗰度咧，好多晚通宵，好多晚通宵。咁夜晚黑咧反而就冇乜聽到佢哋講有啲嘢。咁有一日係收工啦，朝頭早差唔多5、6點咁樣啦，收工啦。咁坐個呢個我唔喺架車度，嗰日我唔喺度，但係佢哋話俾我聽，坐酷車出去啦，翻出去啦。個你知5、6點都瞓覺㗎啦，已經瞓佢覺喺個屯門公路都好快㗎嘛，行得。佢突然間聽到一個女人大聲嗌大鑊啦咁啊！咁我全個車啲人都醒咁滯啦，咁樣咪即係咩事？
邊個嗌，邊個嗌，冇啊，即係唔會喺個車度啲人嗌，咁唔通對面嗰個人嗌咁大聲，即係好似另外傳到過嚟咁樣，呢啲咁即係其實係好清晰嘅講一句大話咁樣，咁果然係冇。即係行咗冇幾耐啦，就見到原來係撞車，好勁嗰啲咁樣喺隔離嗰條線嗰度。咁但係其實佢哋未到嘅，佢哋係未曾到嗰個撞車，即係因為相反方向啦，喺隔離嗰邊嚟，咁佢哋喺度行過去，其實係未冇好耐之後先見到，唔會知道真係撞車啦，係唔會知道，真係唔會知道咁樣。咁呢個係就係佢哋就話聽到咧，有講嘢咧，你啲冚唪唥人嗰啲大腦接收到。咦？咁即係話其實咁樣提醒咗你嗰架車嘅人要小心啲。定係點樣啊？我諗會係，會有啲咁樣，或者會有啲，有可能會真係喺對面嗰個人傳出嚟，曾經佢經過咗之後，哎呀大鑊啦咁樣，即係可能唔知點樣講起，咁使到我哋佢哋呢架車嘅人會聽到嘅，即係咁樣咯。即係呢個就係當時我哋拍緊劇嗰陣時。嗱，如果你話大地因情所翻轉頭都係79年啦，80年嘅時間啦，係啊。咁應該係開咗冇幾耐嘅。冇幾新路嚟嘅，嗰時係一條新嘅。就係最多交通意外嗰啲時間嚟嘅。係啊，即係如果記翻，就算我之前2日都行過屯門公路咧，我都覺得佢唔係咁好行嘅啫，呢一條路。呢條路唔係冇行，即係佢個道路設計上邊唔係冇行，有時嗰啲暗斜啊、嗰啲彎位啊嗰啲咧，唔係咁好行。係，阿師傅你都見過，見好多屯門公路見到。係咪？你自己師傅嚟㗎嚇，你都見到好多。師傅先至見到，你唔係做嘢㗎嘛嗰刻。有陣時會㗎，有陣時會嚇。我哋我都驚一驚嘅。即係譬如嚟講有一次喺屯門公路揸出去荃灣咁樣，咁我行中線我又唔使太快，又唔係好趕時間，安全緊要啊嘛。咁我喺慢線嗰度咧，突然之間經過，咦有個人企喺慢線咁樣嘅，咁我心諗哇咁夜企喺度危險喎，咁我就望個鏡望下佢啦，冇下半橛嘅，得上半橛。喺隔離意思佢係邊條？即係喺條行車線？係啦。但係佢咧係一路行嘅，佢係好似由慢去咯，係啦，冇錯啦。你話佢冇？佢由慢線經過中線去快線咁樣過馬路咁樣，但係佢係冇下半橛嘅。係咁我咧見到，我心諗我冇深究到啦，咁我照行，咁啊冇乜嘢事發生嘅。係咁我試過有一次咧，我爭啲有意外嘅，又係俾隻鬼嚇一嚇。咁係邊度咧？我就係喺石梨村揸車咧就翻九龍，咁我經過上邊咧叫青山公路啦，經過嘉密愛禮順中學啊嘛，嗰度叫做，咁行一度咧好靜嘅，夜晚黑都係好靜。嗰陣時就荔園嘅，我望到荔園嘅嗰個位，咁咧見到咧經過見到一個爛身爛世嘅人咁樣嘅，原來咧係女鬼嚟嘅，我都驚一驚，咁我梗係自然反應揼一揼啦，點知地下又有。即刻架車咧打白鴿轉，哇，好驚好驚，唔係驚見鬼，我係驚撞車，白鴿轉，控制唔到啊嘛，你知啦，揸車一定一失控白鴿轉咧，好驚，係，咁我直情一停咗之後咧，哇，對頭啊，哇，跟住嗱嗱聲即刻喺度U turn 啦，行翻啦，咁啊冇見到任何嘢，咁啊一問話，哇，你師傅都驚，梗係驚啦。有陣時你行過樓梯啊轉角，你碰到啊，佢避你，俾你撞到，你都嚇一嚇。係真係嘅。咁點啊？佢個出現其實係嗱幫咗你定點咧？會唔會定？有陣時好多人咧撞車發生意外咧，就係有陣時喺路邊見到。佢等喺度等，冇錯啦，係啦，佢等喺度等。有啲時運低真係見到下一下咧，就會驚。係啦，等你撞車。係啦，嗱，講開咧有單嘢又係好得意。我早嗰輪搭的士，咁啊有個新仔咁啊同我講吳師傅，喂，有單嘢好恐怖啊！我哋啲行家咁樣，我話咩事？喺吐露港公路，吐露港公路咧，有一個女鬼擸住2個細路仔，就喺呢個慢線嗰度，成日企喺度。就望啲車，好似想入車咁樣，吓，我話哇咁恐怖！有冇話出九龍定係？佢話入去嘅，入去大埔嘅，吓咁樣去。我咁恐怖，吓佢話後尾咧，我話喂，咁你啲行家知唔知咩事嗰單嘢？佢話原來有單嘢咧，曾經咧就係話一家4口就好似壞車。就俾一個醉酒司機咧就撞死晒，老婆同埋仔女咁樣。即係或者企喺路邊嘅時候，係啦，
哦，係咩？有單咁嘅嘢，佢同我咁講，佢話咁講，佢話哇係好犀利呢輪，我話哇點算啊？點處理啊？話咁冇嘢噶，你見到又唔係你撞死佢，你怕咩啫？你唔好當見到啦，你唔好停就得啦。係啦，我真想問一樣嘢，譬如我以前就唔。所以真係唔好飲酒啊！揸車即係咁講，即係咪話如果冇做過虧心事，係咪多數唔使點樣驚？係咪會真係咪可以咁講？理論上係咪？理論上係咪咁講嘅？真係嗱，理論上係真係，因為如果你呢個信念係強嘅，你揸緊呢個信念咧，我冇做虧心事，冇對你唔住，我唔驚你咧。係啊，你嘅力量強大，你嘅正嘅力量強大，咁嗰啲邪靈咧就未必會傷害到你，亦未必影響到你。如果你有咁強嘅正嘅理念喺度咧，嗰啲嘢咧都未必會搞你嘅。係揾都揾佢弱啲噶啦，絕對係嚇一嚇自動跳樓嗰啲最好。有啲人啊，真係會容易見到。我記得嗱，即係淨係我就係拍《大地恩情》嗰時，就係有一個副導演係女仔嚟噶啦，佢就揸車嘅咁。佢個感覺就好得意。我哋佢成日講嘅時候，我哋就好似係咪假即係咁樣。佢話佢又係咁屯門公路咁入去嘅時候咧，佢突然間見到一塊好大嘅布，好大喎。佢話白色嘅布向佢架車咁冚過嚟。一冚過嚟嗰時候，咁佢話全部佢嘅車頭玻璃粉碎啊！直情係粉碎，車頭玻璃好難粉碎嘅，你知唔知啊？點知係布啫喎？車頭玻璃其實係會裂嘅啫嘛，即係好似有啲嗰啲蟹紋咁，即係諸如此類。但係係碎晒，咁但係係真係碎咗喎。即係咁樣樣，咁但係佢就話係有嘢冚過，但係冇嘢飄過之後係乜事都又唔見到塊布啦，又冇即係咁樣講啦嚇，即係咁樣，咁啊係咯，咁但係呢個女仔叫阿敏啊，即係但係佢就即係不嬲，人哋就同我講話阿敏就會成日會見到啲嘢，所以我問你係咪有啲人係會有啲經常會見到咁？會嘅，嗱我哋相咧，如果用面相去講咧，一個人如果眉粗啦眉咧。生長得發達嘅係嗰啲係容易見鬼嘅，係啦，好得意啊！有啲人話哇，你唐眉咁犀利殺氣，未必會見到鬼，其實唔係嘅。如果你唐眉咧，等於嚟講咧，就好似一啲天線咁樣嘅，接觸一啲靈體啊，或者接觸一啲信息咧。如果你唐眉強嘅話咧，係容易接觸到嘅。咁所以有陣時嗰啲門神啊、鐘馗啊、鬼王啊，全部都係咁樣嗰啲眉。師傅，我突然間望下你對眉，你條眉都好勁。我都講過有咁嘅情況。係啦，你就係啊，條眉好粗。所以我咪要佢見鬼咯，容易你都會有粉黃小虎咁嘅眉咧，就容易見啦。反而係呢類人咧先容易見。呢個係啊。嗱，所以自古以來咧，嗰啲神像啊，做出嚟嘅神像、鬼王嗰啲咧，啲形態都係咁樣噶嘛。係粗眉大眼，即係咁樣，都係咁樣。所以佢哋見完，亦都可能係佢哋有咁樣嘅天職去做一啲嘢。就算係殯儀館個圓壇啊，圓壇坐住老虎個圓壇咧，都係咁噶嘛。殯儀館門口係咪啊？見到都係咁樣，鬼王啊嘛。係。另外咧就話咧，眼咧本身裏邊咧，個眼睛嘅位置咧，我通常係黑色噶嘛。但係如果你容易見鬼嗰啲咧，比較係淺色啲，茶色嘅有啲。又或者咧，眼睛嘅位置咧有啲白光。會睇到嘅。我哋通常照鏡嘅時候，眼睛嗰度咧有一啲白光嘅。係。嗰啲白光咧，好似跟住隻眼會喐嘅，會閃動嘅。又係容易見。即係話唔夠黑。佢眼珠唔夠黑，冇錯啦。咁就亦都有機會係啦。另外嚟講咧，就係話容易時運低嗰啲咧，鼻梁啊，有折，鼻梁有折吓，或者對眼生得唔好啦，三白眼啊，四白眼啊，或者嗰對眼耷，容易有飛鳴嗰啲係啦，嗰啲就容易見鬼噶嘛，會嗰種情況。另外嚟講咧，就係話個額頭。額頭咧呢次咧就唔係話高咯，額頭嚟講要窄，即係個額咧三尖八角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山林位啊，兩邊額角山林位咧，呢個係代表咗墳墓山林啊嘛。通常額窄嘅人咧，嗰啲汗毛啊就會咧生到好低啊，汗毛侵額啊，呢啲相咧就又係容易見鬼嘅。山林裏邊遇凶險，亦係容易俾嗰啲山精妖怪咧傷害。剃咗佢得唔得？好啲，所以我哋咧就係話啦。想個時運高啲咧，就唔盡量咧就唔好咧嗰啲頭髮咧，哇烏眉黑水咁樣。
啊，嗱，阿爆姐搞佢先啊！嗱，爆姐啲頭髮咧，因為頭髮咧短啊，短就唔會嘅，即係有啲人咧，哇喺個頭又立啊，又長頭髮啦，啊男仔之家咧，哇乞衣咁樣咧就係我啦。哦 ，OK， 所以犀利哥都剪鬼晒佢啦，冇錯，即刻就有須行，冇錯啦，就行 show 啦。好啦，今晚黑咧就有阿吳佩夫師傅啦，咁啊，亦都帶咗阿爆姐上嚟一齊傾一偈啦。我哋仲有一 part 時間啊，咁啊，其實咧電話我哋都應該睇下有冇時間接先，因為我想同爆姐傾多啲嘅，咁難得揾到你上嚟，睇情況啦。但我又想聽人哋講嘢，咁兩樣啦，夠講兩個鐘頭都唔夠講。好，289278889。Evan 你好，我係咖喱飯啊，係澳門聽眾嚟嘅，想分享一件幾恐怖嘅個案俾你知嘅。嗱，呢件事呢，就關於喺澳門某個大型度假式休閒娛樂場嘅事件呢，牽涉兩個部門嘅，一個呢就係電視房，即係監察部；一個呢就係中場客戶服務，俗稱中場公關嘅電視房。嗱，相信去過賭場嘅朋友都會知道啦，就喺監察賭場一切嘅情況之下，咁有時呢，一啲工作人員都會變成客人咁樣喺中場入邊呢作實地嘅監察員嘅。事件呢，有一位監察部嘅主任親身提供嘅。嗱，事源係咁嘅，有一位監察部嘅同事就喺閉路電視入面呢，佢話見到一個客人連日嚟都跟隨住一位嘅女公關，而且形影不離嘅，距離只有1個身位咁多啫。咁監察主任呢覺得好奇怪啦，於是親自決定啦落中場嗰度跟蹤呢位客人啊。而奇怪嘅係，一落到去呢，即係見到個女公關，就並唔見到有個客人喺度。咁於是監察主任呢就打電話上翻俾監察部嗰邊問一問啲同事啦，就問一問嗰個客人所在嘅位置喺邊度。不過當時呢，電話裏邊傳嚟一啲好震驚同埋好顫抖嘅聲音，就同呢個監察主任講啦。佢講話佢踎咗喺你前邊啊，仲昂高頭望住你啊咁。嗱，呢個時候監察主任呢，哇真係嚇到死，飆晒冷汗，都唔敢耷低頭，即刻轉身呢，就翻返上電視房嗰邊啦。咁之後個個入面嘅同事都好驚嘅眼神望住佢，仲特登咧遠離嗰個同事。咁之後睇翻呢，原來嗰個客人係全身着住白色衫、闊袍大袖噶，行路咧又大搖大擺咁樣，越諗越心寒。當日監察主任啊即刻辭咗職啦，佢寧願賠錢都要即刻走人。而後嚟啲同事講翻俾個監察主任聽，當日佢哋落去揾個客人嘅時候，個客人呢已經冇跟住個公關，而係佢咧就跟咗入 lift 上埋電視房入面，所以先嚇到佢哋咁驚咋。下次再聽到一啲喺賭場方面嘅靈異事件，再同你分享啦。好多謝呢位朋友嘅 email 啊！阿爆仔多唔多去呢啲娛樂場所度做下嘢玩下咁樣咧？有時少咯。有冇聽到呢啲古靈精怪嘅嘢？有少去嗰啲地方，會係少接觸到，少接觸到咯，係真係。阿師傅咧有冇接觸到呢個案咧？我會，因為我哋有陣時都會同啲賭廳咧睇風水。哦，係，同賭廳睇風水。嗱，賭場嘅風水咧就好得意嘅。咁有陣時我哋咧落到去大場嗰度睇嘅時候咧，我哋感覺到咧人間煉獄咁樣，烏煙瘴氣。我哋自己本身咧都唔係好中意逗留嘅。老實講，因為點解咧？真係佈滿咗好多嘅邪靈。亦有鬼仔。係啦，好多呢啲嘢喺度。咁我哋有陣時見到咧，眼冤，又唔中意喺呢啲咁嘅地方，磁場唔好。我哋通常做完嘢，我哋都盡量走。同埋嚟講咧，我哋咧做呢一行咧，我哋咧就唔道德嘅。係咩？明燈嚟嘅。哦，即係會係輸硬嘅。係。好喎，我哋下次幾時去？我同你對賭。我哋真係明燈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嗰啲錢唔可以落口袋。冇錯，嗰啲錢唔到我哋攞。哦。如果我哋係賭得贏嘅，或者係叻嘅咧，我哋使乜做算命或者捉鬼嘅？唔使做呢啲嘢。係嘛？我哋真係明燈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茅山術咧有所謂賭三鋪嘅。有都係賭三鋪，即係祖師爺留一啲法賭三鋪，江湖救急。係啊。吓，得嘅。真係試過，係啦，三鋪得，第四鋪開始唔得。哦，即係俾你救下急你就係啦嘅。咁我哋咁你可以次次都去救下急咁樣。但係咁樣都會救急，救急。但係咁樣，如果咧你真係需要用到呢啲法咧，你正財唔好啊嘛。咁係咪先？嗱，有陣時咧，我哋咧嗰一日可能搵10幾萬，或者搵10幾萬，好順利，正財好好。個心諗啊，我喺賭場搵嘅呢啲錢都係咪先啊？睇風水。咁我
贏多1萬幾千都應該問題不大啊，就係要你輸，就係啦，試過啦，就係要你輸啊！所以唔好貪啦，真係不能呢樣嘢。有陣時咧，我哋去賭馬，即係我同啲馬主啲白姐姐咁樣啦，真人真事。嗰陣時小燕子啊嘛，咁我哋去到我哋用易經、黃極永鑑，或者係我哋用黃極永鑑，知啊白姐知。我哋用梅花數咁計啦。嗰日有啲乜嘢number，有啲乜嘢象係容易跑出嘅。咁嗰日嚟講好多人啊嘛，我哋去到馬會貴賓廳裏邊。咁我就俾一啲嘅牽水佢哋。全部中，就算係阿夏慧姨輸足10幾年啊，嗰日都贏大錢，都要使食飯，好多人贏錢就算隔籬歐亞葵啊，苗僑偉咁樣，冚唪唥贏大錢，個個都話哇師傅犀利，嗱頭馬又拉，我師傅贏幾多？我個人輸，反而你輸，係啦，唔係你嘅錢入袋啦，真係個個贏。我諗有時係咪即係去到一啲地方就要尊重下嗰啲地方，即係咁樣嘅咧？係咪？唔係，即係話某一啲嘅人，佢根本去贏錢咧，整定嘅，係又或者有啲人咧整定你唔係窮，但係啲錢唔係咁嚟，就唔會俾你贏。即係我哋可能本身嚟講，我哋有啲使命，我哋要做呢啲。係啦，錢你可以喺嗰度揾，但係就唔係橫財嘢咯，就唔係橫財。如果你橫財輕易嘅，老實講，如果真係橫財輕易咧，我唔見客噶啦。係，咪日日喺度賭咯，吓，咪就係咁啫嘛。真係係人之常情。係，我記得我兒生女又同我講過一個咧，好得意。佢話去日本又浸温泉咧玩啊咁樣。咁你知日本人就中意瞓榻榻米咁，好多即係嗰啲櫃裏邊有好多鋪咁樣。咁佢哋就話，總之咧最後嗰個鋪你就唔好用，即係譬如有5個鋪喺度啦，咁第下面嗰個你就唔好用啦，用上面4個。咁佢哋你知啲年輕人唔記得啦，喺度玩啦，即係咁樣。佢講個朋友我都識噶。咁於是佢哋就我咪攤出嚟，喺度瞓啊。咁就尾嗰個就翻第5個鋪嗰個，即係譬如嗰個尾鋪嗰個咧，即係幾秒就都瞓落去。你知根本咁多人瞓喺一間房噶嘛，唔係話一人一間房嗰啲，日本嗰啲玩嗰啲地方好大，男女都瞓埋一齊嘅，即係個個都鋪晒喺度瞓。突然間哇一聲咁喺度嘈嘅，做乜嘢咧？佢話佢就係冚嗰個被嘅時候，佢話就覺得有人要將佢個被掹翻出嚟，好正好兇狠地咁樣要唔俾佢冚過被，哇！佢就其實都未冇都係光嘅，即係都未瞓啦，都未瞓嘅，即係咁樣嗰隻覺得嚇到死。咁然之後就喺度醒唔下，你咪唔好呢個唔可以攞嚟鋪嘅喎，咁樣哇！快啲接翻佢擺翻入去啊！即係咁樣樣。咦？未聽過呢個喎？係嗱，呢個真係佢就覺得好奇怪，即係因為人哋已經講咗話咗俾你聽，唔好用嗰個鋪，唔好用。其實咧。唔知係咪話即係譬如你可能係所有嘅最下面嗰個鋪最好都唔好用咯，即係咁樣。我問人哋係留翻俾人嘅，即係有咁樣一說啦，即係咁樣樣。即係日本呢個係佢自己，因為佢自己係一齊喺埋嗰間房嗰度，所以就哇真係幾個就驚到咧，就不得可了啊！真係。好，我呢個要問阿藍秀樂，我哋一個係日本方面嘅專家，問下呢個卡有冇解釋先。好，咁啊聽一個長途電話，阿黃太嚟自加拿大嘅。Hello， 黃太。hello， 係啊 ，Edmond， 係啊，仲有今晚我哋嘅影后啊，阿鮑姐喺度啊，同阿師傅吳佩孚師傅喺度。你好，係黃太。你好，黃太。點啊？長途電話。各位好啊，阿鮑姐啊。你好啊，黃太係。你好，你講。就有一樣嘢咧，我又發生咗我個身嘅 ，OK？ 係。咁啊，我幾奇怪嘅，我自己個身即係睇嘅嘢咧，係有好多嘅奇怪嘅嘢，即係都一路都有啊，好得意。但我都唔明白啦，因為呢啲嘢都咁樣。我話說咧，就係有一樣嘢咧，就話我咧就移民咗去溫哥華嘅。咁樣咧就同埋啲小朋友一齊咁樣一家人啦去移民。咁樣咧到我住緊柏文嘅。咁樣，然後咧就收尾，因為我個姑仔過多2年又過去啦，咁樣咧就由於佢又去嗰度人生路不熟啦，咁啊亦都冇朋友，咁樣咧我就租咗一個 house 嘅。咁呢個 house 咧係我朋友就有錢想投資，但係佢
特登去買嘅。咁啊買問我中唔中意，咁啊我都會睇過間屋嘅。咁啊我覺得anyway 都冇乜問題，因為點解咧？當時係有人住，有老人家啊，即係有啲鬼佬啊咁樣，佢哋有個女啊女婿啊，有啲孫啊咁樣，咁啊應該間 family 應該係好好噶啦，我諗就計。同埋本身佢嗰個即係年紀大一個咧，佢本身我個人咧就係做牧師嘅。咁咧我間屋咧就係舊啲，係起碼都有成幾廿年屋噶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啲木質比較靚 ，OK。咁樣佢賣出嚟，咁我朋友同我買咗啦。咁樣我話好，我一定同你租咁樣，即係我已經同佢好sure 嘅啦啲嘢。咁啊租咗啦，咁啊租咗咧，咁樣咧，咁啊我啲細路仔都落埋去嗰度住啦，因為大啊嘛，有成萬嗰度。咁啊點樣知咧？就係有一樣嘢咧，我喺度收拾整好啲嘢啊，同埋整個所有啲即係維修少少啊咁樣。咁啊我個姑仔就嚟啦。咁啊嚟咧，佢就帶埋隻狗嚟嘅，喺香港。點解？佢就我咧就喺度住咗成個幾兩個月噶啦。但係我住嗰陣時咧就冇咩嘢發生嘅，即係全部，因為我好敏感個人，好得意嘅。咁啊，但係佢有一樣嘢咧，就話佢嚟咗住之後咧，嘅就慢慢喺度吠啊。向住邊度吠？我啲仔女咧都話非常之。唔知做乜嘢震啊成啊咁樣，因為就係要翻學啊咁啊，兩個細小朋友。咁因為當時我仔係得12歲啫，我細仔。咁樣咧就我有個女，咁樣一路去，咁咧收尾佢咧就唔知咩事啦，咁啊跟住就打電，佢咧就見到係得佢見到，冇人見到。就見到咧就有我就裝咗個佛公仔嘅，就係嗰啲和氣生財佛嘅啫。點解知咧？就佢話咧，佢見到有個男人就好正面嘅，就坐喺我度，鬼佬嚟嘅。咁啊坐咗喺我位置我度，喺我冷巷我度，咁樣就望出去就係廳啊嘛。咁喺佢間房，因為我俾佢住間即係主人房啦，行出嚟咁啊望到嘅。咁佢又望到，咁佢望到咧一路落嚟咧，佢就仲住緊，即係諗住唔係咩咁，可能唔係咩事，可能自己幻覺啊，所有嘅嘢啦咁樣。後尾咧就佢咧就有咗細路仔，有咗細路仔之後咧就佢又一路都見到呢啲咁嘅嘢，甚至隻狗咧就直情要鎖埋喺個廁所度，即係佢自己主人房廁所度，即係唔俾出嚟先至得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講到咧驚到不得了嘅。咁樣就一路落嚟，咁樣收尾我個仔咧就同啲同學有成嗌翻嚟屋企玩啊，咁啊 weekend 啊咁樣傾偈，佢就聽到咧就有4把聲，4把聲咧就係啲鬼佬嚟嘅，就響即係側邊嗰度嚟嘅啫，喺個廚房嗰度嚟嘅，就有人喺度傾偈，咁係當時冇人嘅，係冇人嘅。佢又聽到啫，但係細路仔可能唔係太過意識呢啲嘢啊，呢啲咁嘅鬼怪嘢，因為我根本冇講過。咁佢一路都即係覺得奇怪，點解會有人傾偈咧？諗住係咪隔離傳音或者門口啲人傾偈啦咁樣？實際上冇啊，因為家日係咁夜已經瞓晒覺啦，2、3點係咪先？後尾咧就一路落去啦，咁啊我嘅姑仔咧就越嚟越密啦。越遠啊，甚至睇向隔離嘅，佢自己都見到嘅。咁樣佢係有，即係會唔會話即係收尾打電話就翻香港問啦？咁啊，佢會唔會即係有咗 BB 仔，所以就見到呢啲嘢咧？咁樣或者成啦咁樣，呢啲我唔知啦嚇。但係咧就有一樣嘢咧，就晚嗰度就騷擾佢啊，即係晚度搞住佢，定係佢帶入嚟，我亦都唔知道。因為我本身一屋咧，就我喺度住就冇嘢，係啦，即係嚟咗有嘢啦。咁大件事，咁啊當時只有一日咧，就係我個姑仔咧，就嗰晚咧就佢瞓咗覺，咁啊佢咧就覺得有人喺隔離瞓覺，就以為佢老公嚟嘅，因為佢老公就唔係，就落咗 basement 同我個仔喺度即係玩電腦啊成咁樣。
咧就有一樣嘢咧，佢就即係咩成啦，即係嗌佢個老公啊咁樣成咁樣，咁佢嗌到出嚟喎，佢冇問題喎。咁啊，但係咧就有一個黑影咧就閃到即係走咗啦，即係喺我個廁所度咁樣。跟住佢個房，咁啊好即係搞到個個都驚啦咁樣。咁啊，收尾因為我拍文未埋，咁樣佢就收尾都唔得啦，喺度住，佢實際就太驚啦。一狗咧由去到直接走嗰陣時咧，佢都喺度吠不但止，同埋打冷震啊，即係打震哈。咁搬咗未啊？而家你搬咗2個月就冇問題，我都唔係好明白。咁你哋搬咗未啊？真事嚟嘅呢個。係。到而家咧，咁啊，收尾我冇辦法啦，因為我朋友買，即係我只係同啲細路仔講，你哋唔好亂講嘢啊，知唔知啊？即係會影響人哋噶嘛。甚至啲收所有嘅嘢，我都即係唔攞翻錢啊，全部我就退翻俾一個話佢哋，即係佢哋唔啱住咁樣，唔好意思，補1個月俾人哋啦，都要咁樣。咁樣 OK，咁樣就即刻搬翻上去，即係嗰晚驚到走咗上去拍蚊瞓咧，佢哋咧就啲嘢未搬嘅，全部都，佢就我姑仔就好驚落去。咁咧，我個女咧就佢咧就我要落去執嘢咁樣咧，佢咧就嗌我個女去陪佢落去執，因為我個女好細啫，都係10零歲啦，係咪？咁樣落去執嘢，但係咧執到夜晚黑啦，佢未到夜晚下晝，我個姑仔已經走咗啦，佢唔敢喺度。但係我個女落去執嘢，佢話冇嘢啊，媽咪。冇咩嘢喎，但唔知點解會搞得咁大件事啊！要屋都被搬埋咁嘅情況，即係因人而異啫。我諗唔係個個人見到嘅呢啲嘢，可能都係睇個時運上面嘅情況嘅啫，咁樣係咪？會又有咗會容易見呢啲嘢咧？係啦，師傅你可以答呢個問題。我唔奇嘅，有咗咧，因為本身嚟講咧，佢係溝通咗陰陽界，因為佢個胎咧本身嚟講個胎神跟住。所謂嘅胎神咧，即係話攞咗投胎子嘅鬼，即係跟住佢嘅。其實嚟講，咁啊，至於個胎惡唔惡咧，就要睇下呢個胎前生係啲咩人咯，明唔明啊？但係佢唔會惡噶，佢因為佢要投胎落去噶嘛，佢點解要整傷佢或者點解？我意思咧，即係話纏繞佢嘅邪靈未必係個胎神。如果你個胎神係善良嘅，係個念力係大嘅咧，即係有啲做鬼都做得惡。有啲做鬼都唔靈噶嘛，係嘛？咁如果做鬼惡嗰啲力量大啲嘅，就會保護到個媽咪咯，就會保護到媽咪咯，或者天子胎咁啊，梗係將軍胎嚟嘅，咁啊，梗係保護到媽咪啦。但係因為佢有胎神，就容易接觸到鬼嘅，會容易接觸到鬼，因為本身嚟講咧都係邪噶嘛，大老婆係會咁嘅情況。得唔得？解答咗你問題。連隻狗都咁樣一嚟到，嗱咁佢咧，佢惹到一啲邪靈咧，可能隻邪靈跟住翻屋企，咁隻鬼跟住翻屋企嘅時候，嗰啲狗咧都見到啦，就會見到噶啦。係啊，啲畜生就容易見到啦，等於係咁樣。即係我就懷疑，即係會唔會我喺度嗰時咧係冇問題嘅，但係我即係佢嚟咗之後就咁嘅問題發生啦。因為我個人都好有第六靈感㗎。但我覺得我好舒服，瞓一晚覺冇問題喎，即係唔會覺得佢係有咩事咁樣，同埋有一樣嘢好即係好得意啦，因為佢哋去咗嗰度咧，佢本身係信入咗啲扶乩嗰啲，我唔知咩教道啦，係啦，咁樣佢咧就帶咗個觀音像過去，另外因為我唔知係咩嘢。咁啊，然後咧，佢嗰個係一個圖畫，即係有啲成嘅。咁啊，佢就收尾佢就去基督教就聽嘢咁樣。咁樣佢連嗰個教派都唔要，就同我講話阿嫂啊，我想信仰基督教。咁然後佢將佢啲嘢咧收晒起身，即係唔要啦，即係全部。咁但係我話你唔使還翻俾人哋咩？你又唔使即係做完一樣做一樣，你一定要俾個時間去即係認識咗先啦。我覺得係咁。OK， 好多謝呢朋友電話先。咁都
當中牽涉到就係大肚婆嘅一件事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睇戲都有睇啦嚇，見鬼都係咁樣㗎。大肚婆成日都見到靈體。反而我覺得你牽涉咧，亦係另一樣嘢，就係話咧，可能涉足咗神靈都未定嘅，係嘛？因為本身佢係信道教嘅，咁佢可能有壇嘅，佢有好多嘅神佛喺度，但係突然之間咧，佢又信咗耶穌，就咩都話抌晒啊，咩都話好快時間又話唔信啊，又話抌啊，可能你牽涉咗涉足神靈都未定，即係有啲人係會咁樣嘅，即係你請就恭恭敬敬請，你唔要嘅時候就一夜咁咪馬掃走。因為有陣時咧，有啲神像咧，佢未必話真係大神嚟嘅，咁有陣時可能係有啲小神啊，或者有啲小鬼啊修煉嘅，可能嚟講小氣啲。都係有啲咁嘅情況，咁所以嚟講咧就會整蠱佢都未定，咁嘅情況。好咁爆姐仲有啲嘢要同佢傾下先，都未講到你喺 ATV 所聽聞嘅嘢喎，真係嗱大家都知啦咁爆姐都好多年啦喺 ATV 咁。ATV 咧就好得意嘅，好多人就講好多嘅，又話喺廁所又有啊，又話走廊又有啊，即係，但係我喺嗰度做咗咁耐咧，真係我真係都係未。即係廣播道嗰時，因為好多時咧，譬如你夜晚拍劇都2、3點嘅，你去廁所嘅時候係真係乜嘢人都冇嘅。咁我有時都會諗下，即係如果人哋講到咁乜嘢，我會唔會見到咧？不過我又冇見到。好似最近咧，即係舊嘅廣播道已經好多人講啦。咁最近搬咗去大埔嘅新嘅大埔嗰度啦，咁樣。咁又係咁喺一搬入去咗冇幾耐咧。咁係真係好奇怪，我哋係有3個員工咧，係好離奇咁樣，好似係離世嘅，真係啲幕後人員啦，係啦，幕後人員。咁你又好得意，係咩嘅原因咧？咁樣，咁當時我都見到公司都突然間做咗好多嘢，我哋都有啲嘢做下，即係咁樣啦。係有啲法事做下，咁亦都擺咗啲嘢喺門口啊，即係咁樣啊，咁樣。咁有一次好笑啊！我見到啲 crew 話俾我聽，佢話夜晚好犀利啊，成隊兵咁操過。你知我哋嗰個而家入去個 lobby 嗰度其實好大嘅，成隊兵操真係好多，即係咁樣。咁即係咁我又好似就唔係幾信咁樣啦。咁但係可能你話即會唔會係？點講咧？係有啲幻覺啊，或者點樣會見到啊？咁即係咁樣。我入過去啦，其實你有冇見到啊？我當然冇啦，但我感覺唔係太好啊。我上去 office 嗰啲地方啦，嗰啲譬如啲寫稿啊嗰啲朋友嘅地方啦，佢哋冇窗㗎，全部係嗰密室嚟嘅，天日嘅，我覺得呢種係好難頂嘅嗰個感覺係，即係如果你仲要喺嗰度做嘢嘅説話咧，我覺得我自己都覺得係你話我不嬲，你話我會唔會係點樣？即係就算我唔係點樣好啦，好似我去邊一度都好啦，我去廁所又好啦，我自己個人嚟講，我行過邊一度好暗或者邊度都好啦，我都會自己同佢哋傾偈嘅，我會自己自言自語，即係我會喺個心裏邊我講我知道你哋喺度嘅，如果你哋係真係有喺度嘅話，咁我希望你哋保佑 ATV 啊，你唔好等係啊，我真係咁講，我真係咁諗，你哋保佑 ATV 啦，唔好等 ATV 而家喺呢度喺大緊世界，係風雨飄搖，你哋保佑下佢。我喺自己去喺公司裏邊，如果我周圍去，我都會有啲咁樣嘅自己咁樣講，或者自己咁樣諗，即係咁樣兩個地方冇感應過。我自己係啊，你話我有老實講啊，爆姐個人咧正氣，所以嚟講咧嗰啲污糟嘢咧都唔會現身。唔係嘅，我唔係話咩，我覺得咧，即係任何嘢都好啦，我覺得即係就算係有溝通都好啦，即係應該係有一個好嘅溝通，我真係覺得係，即係譬如好似你話，就算真係有嘅話，咁佢就算如果要現身，可能佢都會有好大嘅冤情或者點樣，咁你要安慰下佢啊，或者係即係睇到佢係嘛，即係嗰啲，我諗會一般都冇人嚇你啊嘛，係啊，佢唔會話咩咁樣。我記得有一次我住喺舊屋嘅時候咧。我有一日晚係玩完同個女，我抱住個女，嗰個女好細個，幾歲嘅啫嘛。咁我行翻屋企嘅時候，我哋屋企有條好長嘅斜路咁上到去，我就乜嘢都冇見到，但係我感覺到好似有啲嘢，我個第六靈感，我感覺到，咁都冇乜嘢，我翻去又瞓覺唔成。咁嗰幾日咧，我都有啲感覺，我自己係有啲感覺，好奇怪。咁我女有一日喺房嗰度玩，我女好中意自己喺房度玩。咁我喺廳嗰度，咁我就喺度我自己心裏面，我都冇講出聲啊！真係，我自己心裏面講，
如果你真係喺度咧，咁如果你整到我女喊，咁我知道你喺度啦。咁我知呢句心裏面諗嘅嘢，我都未諗完啊。我女即刻咁樣喊咯。咁我即刻話點啊，芝芝做咩？媽咪啊，個相架跌落嚟打我啊！嗰隻相架跌落嚟打我。咁我就知道好似應該有啲嘢啦，即係咁啦。有啲朋友到咗咁樣，咁我就買咗啲香啊，咁我就裝我就話講話多謝你嚟探我啊，即係感謝你你即係我知道你又冇惡意嘅係嘛，即係又冇惡意咁樣咁樣我周圍咁樣拜下咁冇咯，咁就冇。但個相架係應該跌到落嚟㗎，係唔應該㗎，係啊，真係好得意啊！但係個女又唔係話受傷嗰隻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媽咪啊，我就不打我啊！可能有人攞起個相架，好似作作下去嚇佢。即係嗰隻咁嘅感覺咯。通常我女2歲幾啦，即係咁樣，即係咁。我嗰次咧，我就覺得你話好得意，即係我嘅感覺啦。呢個係我好直接嘅一個，係我唔見到任何嘢嘅，只不過係憑我自己嘅第六靈感，我覺得係有啲朋友存在咗咁樣嗰隻，我又自己同佢哋咁樣溝通法啦，即係。而佢亦都 read 到你心裏邊諗嘅嘢，就喺個心裏邊溝通。我自己當時都覺得好奇怪，我即係呢個我諗都未諗完呢個，咦嗰個就有咩事？即係好巧合係咪？係啊，我冇講嘢喺個腦裏邊嚟溝通。係啊，咁我一路我後尾我自己再裝香，我再拜，我都唔係講嘢嘅，我都係喺個心裏邊，因為我唔費事講俾個女聽，我就喺心裏邊做啲即係。同佢溝通嘅嘢，即係。所以我哋去捉鬼去加拿大咧，去加拿大捉鬼咧，嗰啲鬼咧係真係西人嚟嘅，鬼仔嚟嘅，鬼妹嚟，但係我哋溝通到嘅，我哋即係知道。因為已經超脫咗一樣嘢。嗱，我哋知道佢意思，唔係同佢講英文嘢，我哋知道意思想點樣。嚇，又喺 basement 咧見到個鬼妹，鬼嚟嘅，就不停喺度執嘢。嗱 basement 咧，佢嗰度咧就係啱啱咧下邊咧有個好大嘅雪櫃，就擺咗好多飲品，好多罐裝飲品。嗰啲主人家咧，即係我哋請我去嗰啲咧，香港人嚟啊嘛，買嗰度啊嘛，但係咧就話成日見到個鬼妹，爛面嘅鬼妹，即係鬼嚟啦，就喺下邊 basement 度出沒，咁咧有陣時咧一家人咧見到咧，佢咧不停喺度個背脊咧喺度執嗰啲咁嘅罐裝飲品啊，擺上擺落咁忙碌，成家人見到，好恐怖，越擺越快，越擺越快，哇，七手八腳咁樣喺度擺。好驚，係咁我哋去到咧，我哋都係用靈感啊、心靈感應咁嚟溝通嘅，可以，唔需要用說話嘅。咁點做嘢咧？嗱，即係中國人就燒下嘢啊，俾佢咁啫。咁可能外國人，你哋作為法科師傅，你點樣處理咧？我哋咧都係送走佢，導走係啦，請走佢，送走佢嘅。我哋又會滅佢，但係如果佢送佢唔走啊，或者呢種導引嘅方法導唔到咧，我哋就要滅佢啊，冇辦法。即係最後都要咁做啦，冇錯。咁呢個都當然唔想嘅，係啦。咁後尾送走佢咯，請佢走咯。會咁嘅情況。係問埋阿爆姐先，拍戲咧，出外拍戲或者出去酒店啊嗰啲嘢咧，有冇聽過咧？又或者有冇少少感應過咧？酒店我自己就我一次睇阿 Anna 做節目，Anna 係阿姚安娜，塔羅牌係啦，係姚安娜啦，係啊。咁我有一次睇佢做節目，咁我第一次係睇呢啲節目會睇到有啲驚嘅，真係係。我記得佢講話佢喺個酒店嗰度啦，即係咁樣，佢瞓喺個床度，啲床嘅對正嘅牆嗰度，通常都有畫喺度咁樣。咁佢就話佢就喺度睇書。咁呢啲人咧瞓喺床度睇書嘅時候咧，其實你睇緊本書嘅時候咧，其實側邊有啲咩嘢，你可能你 feel 到噶嘛？你其實都係個視線，其實係個視線範圍，就喺你個書嘅前個上方嗰幅畫嗰度視野睇到嘅，個視野睇到啊！佢就話咧，佢就話佢見到就有物體咧，就係喺個畫嘅四角嗰度咧，係出嚟裝佢。即係可能喺上面啊伸出嚟。或者喺下邊又伸出嚟，或者左上嘅伸下，即係喺度咁伸出嚟，我同佢玩啦，即係咁樣嗰隻，佢就知道喺度同我玩啦，即係同佢玩啦咁樣。佢當時就唔出聲，佢又冇望到佢，咁佢話佢等緊佢細佬翻學放工翻嚟同佢，佢唔知好似裝修嘅啫，譬如屋企裝修咁，佢住喺個酒店嗰度，即係暫時住啊。咁於是就細佬一翻嚟咧，兩個人就去食飯，咁就係講起呢件事。咁點咧？冇咩嘅，
都其實冇惡意嘅，人哋係啊，人哋咁望下你啫嘛，覺得你靚啦，可能係咪即係咁樣？咁佢話我繼續住，佢冇攞副牌出嚟掟佢啊！繼續同個細佬繼續住，係咁我就覺得係真係幾得意呢個處理方法。但係當時聽到就，於是我以後咧，凡係去到任何嘅地方嗰啲住嗰啲酒店，即係我成日翻大陸嘅酒店，我就講：哎呀，點解你有幅畫？哎呀，點解你咁多畫係掛喺間房？我諗畫咧，其實一定有嘅，即係睇下佢咩形態嘅啫。即係如果你係風景畫，我覺得冇問題嘅。但係啲人像畫咧，我真係唔得，我都唔得，好驚，我都唔係中意呢啲。曾經咧真係有即係嗰時屋企都有睇風水嘅，即係咁樣，即係唔係師傅睇啫，佢就話真係㗎，佢屋企咧嘢掛畫係冇問題嘅，譬如風水畫，但係真係最好唔好有人像，唔好有人物啊，係咪啊？同埋有屋啊，佢話埋屋都唔得啊，係佢話你諗下佢會住邊度啊？佢都係住嗰間屋，即係咁講，即係寄居喺嗰度，都係要寄居喺嗰度，佢要揾個地方住，即係咁。嗱，講起風水咧，阿爆姐開咪前問過個問題，就話依家咧電影圈啊好多藝人啊，其實都中意住喺西南邊啊咁樣嘅，而家香港啊話真係㗎，你睇下嗱，周潤發都買咗嗰邊啦。一來佢個樓盤喺嗰度啫，係樓盤喺嗰度。嗱，其實咁樣，我哋講翻咧，原來咧依家八運咧，八咧個卦咧就係喺呢個咧東北。東北嚟講咧，我哋咧就叫做咧係喺八運裏邊最旺嘅地方。所以所有嘅樓咧，我哋咧都係坐東北咧就做啲最旺嘅。坐東北就向西南，冇錯啦，係啦。嗱，通常嚟講，我哋坐東北咧，前邊就最好見水啊嘛。坐東北即係後邊有山，係嘛？東北又靠山，前面西南如果係見水嘅，咁你咪即係背山面海咯，係嘛？咁所以嚟講咧，西南你嘅屋嘅西南邊有水。喺八運裏邊係最旺嘅，而最旺嘅地方咧，我哋係應該係住東北嘅方位嘅地方，東北係最旺嘅，力量係最大嘅。咁嗱，有啲人話啊旺啊，如果東北咪赤鱲角咯，或者機場嗰邊咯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哋風水所謂嘅旺咧，佢個氣場旺同埋佢嘅人氣旺唔旺係兩回事嘅。你旺極咧都唔夠油尖旺。當然旺極咧都唔夠銅鑼灣旺啊嘛，係咪？我同阿爆姐講過咁樣嗱，所以嚟講咧就係話嗱，但係我哋如果我想旺中之旺係點樣咧？咁我哋可以喺銅鑼灣啊，或者係尖沙咀啊呢啲旺嘅地方咧，就揀一啲屋咧，就係話坐東北向西南嘅，最好西南邊咧見水，咁啊為之最好啦。嗰啲咩名著嗰啲冇錯啦，嗰啲88樓3888層嗰啲嗰啲就會比較名著嗰啲，冇錯啦。所以我哋應該係咁樣，係東北係最旺。而東西南咧見水又好咁嘅意思咯，係冇錯。爆姐都信下呢啲嘢噶嘛，都會。我覺得點講咧，即係我老公成日話，咁唔通我哋住喺呢度係咪就好唔得咧？即係咁樣講，佢話即係都唔係，即係人都係有每個地方都會有人住噶嘛，即係睇即係都要自己努力咯吓，即係咁樣講。但係如果有個地方係又助咗你嘅助到你嘅運咧，咁當然就係會係好啲啦。睇風水咁耐咧，其實咧我哋我都有個心得咧，就係咩咧？交通最緊要嘅。風水其實交通好緊要，係咪？係啦，嗱，好簡單，我話嗱，如果東北坐東北向西南係好嘅，但係如果你住到山卡拉咁遠咧。係嘛？你嘅風水點樣擺佈局都好啦，你交通好隔涉嘅話咧，風水都扣分。好啦，爆姐都講過，風水好緊要，就係有交通，或者冇人嚟探你啊，係嘛？即係你自己孤獨村一個咁樣，係嘛？都心情唔好啦，係咪？即係會係呢啲，我唔知係咪。冇錯啦，所以咧，我哋咧，你話鐵路沿線啊，挨住條龍啊，或者係近水啊、近海，以前嚟講咧，呢啲咧就係交通最便利嘅地方啦嘛。係，所以你繁榮咧、繁華咧，都係兩邊水。冇錯，近住大路彌敦道啊、皇上廣場附近啊、大路啊，呢啲係最旺嘅地方，因為條龍啊，路嚟講亦係代表水啊。好嗱，咁今晚咧唔該晒爆姐上嚟啦，多謝出現啦，亦都唔該晒師傅啦，因為我知道爆姐聽日一早要做嘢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就留到你1點鐘啦，又係關於啲風水嘢啦。明白晒，係啊。咁多謝晒，好多謝今晚上到我哋恐怖在線啦。咁啊，希望將來有機會有邀請阿爆姐上嚟，希望多啲睇爆姐再拍戲。好啊，多謝。大把嘢都未講啊，爆姐，有時間再講過。好，唔該晒爆姐，唔該晒師傅，好。翻嚟第3 part 再傾，拜拜。